注意啦，各位粉絲朋友們，霜降1度啊，早晚嘅溫差就好大噶啦。係咪平時飲好多水都覺得口渴渴呢？燕姐今日咧就同大家分享5個黑豆潤抽水。霜降之後15日係我哋要補樽樽水嘅黃金時段。如果錯過咗呢段時間啊，咁就要等下一年啦。入咗秋之後咧，仲係覺得自己攰賴賴嘅，出邊有汁你都唔想去。第一步趕濕，材料搭配黑豆、茯苓卷、赤小豆、靚嘅新會陳皮。第二款已經深夜啦，去揾周公傾偈，周公都唔理你嘅。黑豆、蓮子、圓肉、玫瑰花，飲起上嚟啊香翩翩。第日陽光都曬囉柚啦，鬧鐘響你都聽唔到。第三款入秋之後啊，個喉仔煙煙悶悶嘅，啲手手腳腳擦一擦佢都有雪花落嚟。黑豆搭配百合、麥冬、銀耳，一碗落去入到深秋，內內外外都非常之舒服。第四款氣氣衰衰唔係好夠嘅，好似個青蘋果咁樣，黑豆搭配黃芪、紅棗、圓肉，秋冬飲佢啊啱晒。最後一款啦，屋企嘅細路仔追3條街都食唔到一啖飯嘅。黑豆搭配茯苓卷、慈實、山楂，煲出嚟酸酸甜甜，小朋友好中意飲。呢5款黑豆嘅黃金搭配啊，我哋都經常煲嚟飲噶。需要嘅話收起嚟啦。